大家好啊，又係我阿 King啊，今日就係同大家傾傾偈啊。咁咧早2日咧就出咗一件唔係咁好嘅事啦。咁就係有架比亞迪海豹，應該係海豹。咁佢架車放咗個尿袋喺後邊，咁着咗火，成部車燒咗。咁呢件事對我個整體個諗法咧都幾震撼嘅嚇。因為我自己都揸電車，咁咧尤其同埋當日夜晚好夜深夜，同埋第二日咧都好多客戶查詢啦，究竟我哋賣緊嗰個小丁電源安唔安全啦？咁我喺度想同大家講咧，其實小丁電源其實好多人都知嘅，咁咧喺香港我預算係大概有6萬到7萬個客戶。由2021年嘅 Default Pro 同埋 Default Ultra 包括價量幫我哋做過2個評測啦，即係對我哋個產品去做個評測啦。咁我哋電池我喺度又可以同大家介紹翻啦，就係我哋有拉力測試啦，有高溫測試啦，有短路，咁呢啲都係我自己親手去做過嘅。咁佢相對嚟講係比較安全，同埋佢係有一個好多認證啦 ，CERHS 啊，咁仲有而家好似係中國平安保險啦。咁即係雖然有晒呢啲嘢都好，但係大家都要記住，即係一樣嘢，即係唔好去買一啲亂咁去揀一啲電池嘅嘢，同埋個擺放嘅位置一定要係擺放喺自己可以攞得到，好容易、好簡單、好容易攞得到嘅位置啊！呢個都係我以前拍好多條片去強調，即係有時你用唔緊要，咁你要預知一啲危險性，即係你冇呢個世界上冇100%嘅仲有一樣嘢，即係就算你包括電，即係而家啲車廠都係咁，唔好去破線安裝裝，即係其實好簡單嘅嘢，車 cam 唔係話好重要，即係唔係話好複雜嘅嘢，即係盡量即係就算安裝你有幾叻都好都希望唔好去破線安裝，係嘛？有好多客戶問我哋安裝係咪點樣收埋喺個點煙插，或者收埋喺個中央台後面？我自己個人我唔做呢啲生意即係唔好介意，因為有安全上我唔可能話我拉埋門，我鋪頭養10幾個人，我可能唔拉埋門，我唔做生意炒晒啲伙計，唔可以做呢啲嘢，係嘛？變咗我自己都要去為自己做嘅嘢去做一個負責，即係唔希望去因為自己某啲程度上去宣揚自己安裝最叻冇嘢我做唔到嘅但係我唔做呢啲嘢，我永遠都唔係最叻嘅即係大家希望大家知道我唔係最叻嗰個只不過我係即係一路去深耕去鑽研去對每一位客戶都去認真去負責任。咁當然人冇完人啦，就唔一定話好多客戶都中意我亦都唔係話好可能俾到太多時間每一位客戶因為真係小弟又忙，同埋有時性格對性格嘅嘢大家都應該清楚係咪？唔係話我一個人可以咁多個人都好中意我，冇100%嘅。咁所以話我唔係最叻但係我做嘅時間比較耐，同埋我會去諗一樣嘢，裝完呢個嘢係安全裝完有電路上，即係例如少少啲機咩斷錄張卡可能張卡壞咗呢啲小問題都唔緊要，大問題唔好出嚟，大問題出嚟就真係好難搞大佬，係咪先所以喺呢度咧都仲同大家講多句啦，記住小心選擇合適嘅電池
喺片裏面我會俾晒咁多個測試啊內容啊嗰啲指引俾大家睇。咁啊多謝收看。